今日咧我就嚟到呢一個 Red Garden 啊，就係咧呢個馬來西亞檳城其中一個咧比較多人嘅一個鬧市嗰度嘅，係咪？三日 Q。嗱，眼前咧有一班人跳舞咧，唔使覺得奇怪嘅，因為阿歐我咧依家身處咧馬來西亞檳城嘅其中一個咧食嘢嘅夜市嗰度嘅，係啦，你睇到啲人真係食嘢㗎，飲緊啤酒啦，同埋食緊嘢㗎，又真係。咁咧一班姐姐咧就喺出邊咧聞歌起舞，咁呢個地方咧叫 Red Garden， 仲有咧佢哋係招聚咗好多熱舞嘅女郎喺度嘅，有好多都係新學嘅啫，大家可以睇下鏡頭嘅呢一邊，係啦。一陣佢會 fit 翻過嚟嘅，我盡量揸耐啲啦。咁有兩個馬來西亞嘅女仔係幾散鏡嘅，後少少嗰啲位置啦，喺鏡頭嘅右邊啦。嗱，我都算係咁啦，喺馬來西亞有好嘢都益翻香港嘅聽眾，係咪先？嗱，你見到中途咧有好多唔關事嘅人去加入咗嘅。咁跳舞咧，我估都係馬來西亞人嘅娛樂嚟㗎啦，係啦，有個哥哥行過吧，唔緊要嘅，佢係善意嘅，係啦，你見到咧有啲女仔係學緊嘅喺度，係啦，佢企咗喺我前邊，唔知係咪唔想我影咧？係啦，咁我移過去先，坐喺度先。呢個跳舞咧有啲似我哋二台嗰啲 DJ 跳嗰啲快閃舞咁樣嘅，係啦，不過就慢舞版，其實幾得意㗎，係啦 ，OK 嘅。咁我希望呢條片可以送過俾大家啦，係咪先？咁雖然長達2分鐘，但係都有啲嘢睇嘅，係啦。咁起碼感受到馬來西亞歡樂嘅氣氛啊！佢又喺我面前經過啦，應該唔係好中意我啊。但係有一個人喺我面前經過啦，應該都係唔係好中意我啦。係好爆嘅，其實呢件事。係啦，有個啤酒妹行過，但係唔需要驚訝。係啦，亦都睇唔到佢賣咩牌子嘅啤酒嘅。等我揾一個鬼妹捕捉住先。話咁快你跳完啦，跳完呢個時候咧就冇噶啦，係啦 ，pan 一 pan 我自己先。喂 ，hello 大家好，係啊，冇嘢啦，拜拜。